好尷尬咯。我覺得要 confirm 咗嗰段關係。第一次啊嘛，女仔做翻主動，約會食 M 記。 First date 最緊要就係 first impression，男仔請食飯就基本啦，係咪啊？你一齊唔使，好尷尬咯。同你又冇特別關係，你無啦啦請我食飯，咁好似一定要同你一齊咁。可以 AA 制先，我覺得要 confirm 咗嗰段關係，再去諗係咪真係。將途人啲嚟講係需要第一次啊嘛，留翻個好印象俾女仔啦，唔一定食貴嘢，可以平少少。風度上係要嘅，我覺得係應該要，即係呢個係風度都可以請嘅。應該第一次見面俾個好印象佢。請唔請都冇所謂，唔使話刻意地一定要請嘅。冇乜所謂，最緊要係大家係開心，或者可能大家覺得大家係合適噶嘛。睇下我約佢定係佢約我咯。如果係對方約我嘅話，咁我覺得要佢請啦。但係如果我約佢嘅話，可以 AA 嘅。但係如果對方請翻我會幾好喎，即係有好感。都得，唔一定一餐或者可能有甜飯甜品嘅。我出去食飯之後，佢請我睇戲，自自然然咯。男仔請完嘅，咁可能下一次又到女仔做翻主動。如果食完飯大家去睇戲，咁我會請翻佢睇戲咯，即係 AB 制咁樣。未必在意喺金錢上邊。第一次見面約會食 M 記，咁都可能都有分家噶嘛。睇下佢有冇 take care 你咯。其實可以上一個叫靚爹拿借得奶嘅平台啦，咁你就可以免費就 check 到信貸報告咁樣啦。你就幾個步驟就已經可以知道信貸評級噶啦。踢你有個啱啱 first date 完嘅朋友一齊入嚟分享下啦。